上次我哋咪同爸爸一齐植树嘅，就系想帮帮地球先生，因为树木同大海一样，都可以好似仓库咁样吸收同埋储存二氧化碳，亦即系人哋讲嘅碳汇。无论森林或者湿地呢啲嘅地方，都可以减少温室气体喺大气中嘅浓度。所以我哋要爱护大自然啦。妈咪，不如我哋而家再植树啊！